管走嗰個人啊嘛，冇走去揾嗰個咧，你做乜要揾我喎？係嘛？我與呢件事無關㗎。喺呢度我哋特別睇到一件事，耶穌點解講我與你有什麼相干？耶穌從出世到30歲之前喺家裏生活，邊個是一家之主啊？應該係母親啫，母親係嘛？耶穌係孝敬母親，要維持家計去做木匠啫，承繼老豆嘅係嘛？但係應該最大嗰一個仍然係咩啊？係嘛？佢與30歲以前，佢與瑪利亞係咩關係？母子嘅關係，真係母子嘅關係，人際嘅關係。但係今日耶穌離開咗加利利，去受咗洗，受咗試探，有聖靈降臨之後出嚟工作之後，佢嘅身份地位咩啊？佢係神子啊！佢係以色列人日夜盼望嘅彌賽亞，佢嘅身份地位使命已經改變啦。佢唔係普通嘅母子關係啦，所以佢話我嘅事已經唔由你做母親嘅嚟決定，我嘅行事時間由邊個決定啊？天父嘅決定，天父嘅安排。我而家仲未係要去表現我係彌賽亞，我仲未到行神蹟嚟要令人相信我嘅時候，你卻要我喺呢個時候去解救呢個局面啊！所以喺呢度我哋睇到我與你有什麼相干，其實並唔係一句責難母親嘅説話，其實即係解釋俾佢聽，要佢明白我哋今日唔應該再用母子嘅關係嚟對待事物，你應該睇到我係咩啊？我係神子，我嘅一切嘅安排，一切嘅言行舉動都有神嘅時間，所以佢下邊加咗一句咩啊？我的時候還未有到啊！你而家逼我點啊？喺呢度行神蹟，改變呢個局面。但係耶穌始終仲係一個咩啊？孝敬父母嘅人。雖然佢講咗呢句咁樣嘅説話，一來我哋講佢並唔係對母親一個不尊敬，乃係要表明佢嘅身份地位改變。第5節，他母親對用人說：他告訴你們什麼，你們就作什麼。嗱，耶穌嘅母親聽見咗呢句説話，佢亦冇特殊嘅反應，或者反起面嬲起上嚟，乜嘢咁㗎？阿媽叫你咁樣嚟對我，佢冇咁，完全冇咁樣表態。儘管佢話與我有什麼相干，但係母親嘅信心仍然存在。佢雖然耶穌冇真正俾佢有一個切實嘅答覆，佢已經用行動嚟表示佢嘅信心。佢即刻對嗰啲用人講：嗱，佢叫你哋做乜嘢，你哋就做乜嘢。睇到啊？即係話耶穌冇有講俾佢哋聽應該點樣做，但係瑪利亞知道咩？知道耶穌必定會為佢解決呢個難題，所以佢憑着信心只係話：嗱，你哋佢講乜嘢，你哋做乜嘢啊？
將嗰個信心交俾咗呢班用人，佢信得過，佢會改變呢個現狀。第六節，照猶太人潔淨的規矩，有6口石缸擺在那裏，每口可以盛2-3桶水。猶太人潔淨嘅規矩係乜嘢呢？一般猶太人離家出外，因為唔知去邊處啊嘛，唔知接觸到啲乜嘢啊，摸到啲乜嘢啊嘛，點啊？不潔㗎喎嚇！外邦人，你同外邦人相交嚇，同佢做交易買賣，摸過啲嘢你都要點啊？返入屋企之前一定要點啊？洗乾淨。仲有啊，最緊要嘅係咩啊？地上嘅灰塵佢要洗乾淨，所以門口擺著呢啲缸呢，係為行潔淨之禮。若果一個猶太人要去人哋屋企參加宴會，係點㗎？必定喺屋企先點啊？沐浴清潔啊，胡鬚刮狗下，不過猶太人唔刮胡子㗎。總言之，清潔咗之後，但係你一定要走路啊嘛，去人哋屋企參加婚禮啊，所以未入屋之前就要連腳都洗乾淨先至入屋去參與。所以呢啲缸係為用潔淨所用嘅。一般人可能只係一個缸就夠啦，係嘛？小人家，但係呢個有幾多個缸啊？6個缸，咁咪證明呢個係咩啊？時時都係好多人嚟嘅，係嘛？係一個大戶人家，唔知有冇係咪當地嘅財主，唔知，總言之係大戶嘅人家。咁呢度話俾我哋聽啊！參加宴會嘅人一定要咩啊？潔淨，潔淨。呢個6字又有一個特別，6字在猶太人嘅數字上嘅意念係不完全，係唔完整嘅。乜嘢先完整啊？7先係完整嘛，所以啟示錄有個 number 叫做咩啊？666啊，都代表不完整。咁而家呢度擺個6字喺度，有2個意思。第一，表示呢個作者使徒約翰係親自目擊嘅人。點解啊？佢數過有6個缸，咁即係親眼嘅見證人、目擊者，而且證明乜嘢？證明呢個迦拿婚宴唔係空口講嘅，係歷史嘅事實。點解啊？有地點喺邊度？有迦拿，有時間行咗第3日，係咪？有事實。幾多個缸？咁邊個咁心水清啊？梗係跟住耶穌參與婚宴嗰個啊嘛，佢都被請去赴筵席噶嘛。中間有個邊個啊？中間就咪有個使徒約翰咯，係嘛？所以佢係目擊者。6個缸，咁乜嘢2-3桶水呢？大約每一個缸所謂1桶水都有10零20個加侖到啦，係嘛？咁啊3桶，咁啊唔知幾多啦，你哋翻去計啦，都有6口缸，總言之過百加侖啦。咁而家問題喺呢度啦，
缸擺喺嗰度。耶穌對用人說：把缸倒滿了水。我想問大家，點解要將6個缸都倒滿呢？加深難度。倒一個缸唔係，倒一個缸就已經足夠啦。點啊？你話係咪啊？匹極都有㗎，係咪匹極都有？喺邊度證明匹極都有？因為舊約有過呢個例子嘛。邊個例子啊？以利亞嗰個婦人啊嘛，有一壇麵，有一瓶油啊嘛，點知佢做咗餅俾以利亞食之後嘅點啊？死啦！匹極都有㗎，直到邊時冇啊？直到呢個旱災過去，因為佢話明要旱災嘛。旱災過去之後，呢個油就停止啦，因為有雨落啦，有收成啦。咁既然可以匹極都有嘅，使乜嘢6個缸喎？裝到滿喎？係點啊？第一要嚟考驗呢班用人嘅信心，做乜嘢要倒滿6缸水啫？係嘛？即係話要完全嘅滿啊！我要你哋有信心啊！你有幾多個缸，裝滿幾多個缸，我都要將佢變成酒。雖然呢度冇話耶穌冇話要將呢啲水變酒喎，只係話俾你聽，你倒滿水就係啦。嗰啲用人有咩特別呢？嚇，下邊嗰句好特別，他們就倒滿了。究竟有幾多個用人呢度冇講啊？2個啊，抑或3個，抑或6個，唔知啦。總言之嚇，夾手夾腳，因為佢聽邊個話？聽耶穌母親話，佢叫你做什麼你就做什麼。咁證明呢班用人從瑪利亞嗰處，佢根本未必係有信心喎。不過佢點啊？奉命行事，佢叫我咁做，我咪咁做咯。照樣去做。原來呢個係一個恩典嚟嘅喎。點啊？能夠順從喎，能夠服上級嘅指示喎。所以佢哋唔知做乜嘢㗎，佢叫我倒水，我咪倒水咯。所以夾手夾腳，佢唔係倒一半喎，唔係裝滿喎，佢而家要咩啊？倒缸口。話俾佢啫，要裝滿了水，佢哋就點啊？直到咩啊？倒缸。直到缸口，我相信流出嚟都有嚇。不過呢度即係滿曬，佢哋冇一啲唔達到耶穌嘅要求。耶穌就話要倒滿，佢哋直到缸口，真係做好啦，奉命而行。仲特別第8節，耶穌又說：現在可以呢個字點讀？繞，環繞嘅繞。我哋你有啲人鄉下話都係繞即係匹咁解用啲嘢去繞水。好多人都唔識嘅，都唔知點讀啊！可以繞出來，送給管筵席的，他們就送了去。嗱，耶穌叫點樣做，佢係點樣做。而家喺呢班用人嘅心中，佢會打一個問號嘅喎。我啱啱倒水落去，你就叫我匹水，仲要送去俾筵席嘅？佢哋都喺度切切盼望，盼望咩啊？盼望有神蹟出現。究竟缸裏邊係水抑係酒？你哋話？啱啱倒落去係水啊嘛，梗係諗住嘅。在用人嘅心中仍然覺得佢係水，但係你叫我
按照佢話咩就做乜嘢啊嘛。咁我哋咪好似機械人咁啊，入咗 computer 冇得改嘅啦嘛，係咁做就咁做啦嘛。再用人嘅心裏仍然相信嗰啲係咩啊？水。但係缸裏邊係咪水咧？係咪水啊？因為係酒啊！憑信心去匹嘅人，肯去嘗嘅人，嗰個係酒。啱啱倒落係水，你俾我飲，咁嗰個就唔係酒，嗰啲仍然係水。只要能夠肯去嘗嘅，肯去飲嘅，咁嗰個缸裏邊嘅就係酒。佢聞唔到㗎喎。冇啊，所以咪嗰陣時就變咗酒，即刻聞到。冇啊，咁咪就係話憑信心啦。你去飲嘅時候，水就係酒。咁喺度表示一個咩？憑信心可以使本質徹底嘅改變。你冇信心嘅時候，水始終係水。當你憑信心去品嚐嘅時候，水就變成酒。但係馮生嗰個水，你北水係嗰啲用人啊嘛，係不水用。係唔係？所以我咪話用人嘅心可能仍然覺得嗰啲係咩啊？水係水，但係佢要奉命而行，仍然係不水去送俾嗰個管筵席嘅人。管筵席嘅人去嘗啊嘛。當佢管筵席，佢咪你但係管筵席個人唔知道嗰啲係水。冇錯。所以佢咪去嘗啊？佢就問啦，陣間你睇落去啊，睇落去呢個事實啦。嗱，用人係按命行事，順命而行。佢唔理嗰啲係水抑或酒，總言之，你叫我匹，我就匹就送去。他們就用個就字點啊？冇一點疑惑。你叫我咁做，我就咁樣做。管筵席的嘗了那水變的酒。嗱，耶穌係要將水變酒咪嚟解決呢個。咁當然送到去嘅時候，呢個管筵席嘅人一嘗嗰個水變嘅酒，並不知道是哪裏來的。只有舀水的用人知道。舀水嘅用人知道嗰啲係水，你而家飲落去，哇！你話係酒，呢個時候嗰班用人有咩反應？應該呢度冇講，完全係點啊？應該係好 surprise！ 哇！我哋倒水，耶穌乜嘢都冇做喎。耶穌有冇做過嘢啊？只係講啫喎，所以我哋就可以再一條翻去創世記，講咩？神說有就有，而家神說變就變啊嘛。呢度冇反映用人嘅信心嘅改變，但係從管筵席人嘅口裏邊嘗過呢啲係酒，佢就知道耶穌確係點啊？行咗神蹟，使我哋啱啱倒落去嘅水變成酒。咁你呢個用人應該有徹底嘅認識，嗰個係能行神蹟嘅耶穌。呢度冇講用人啦，但係講呢個管筵席嘅，佢話並不知道哪裏來的，梗係你唔知啦，嗰啲用人先知啦。點解？因為佢倒水啊嘛，匹嚟嘅係水啊嘛。不過你飲嘅變咗酒，我都驚啊！哇，原來真係會變嘅喎。咁下邊嗰句呢，管筵席的便叫新郎來。哇！新郎唔係主家人啦，係點啊？主角啊，係為你而設嘅呢個婚宴。喂！有冇搞錯啊？佢點講噶？人都是先擺上好酒，
等客人喝足了才上次的，你倒把好酒留到如今。佢點講啊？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請我嚟幫你搞筵席，你喺度留翻一手，係嘛？等我俾啲酒人飲晒，你先拎啲好酒出嚟，人人都飲醉啦，你先至俾好酒人上，係嘛？咁啊即係點啊？有啲酒好啊，待薄賓客咯，係嘛？佢哋開頭飲咗3-4日，若果飲夠7日嘅，個個都點啊？啤扶瞓咗喺度係嘛？你再俾好酒飲，冇人飲啦，係嘛？所以佢呢度就話你做咗一啲對唔住我嘅事啊，搞到我認為冇酒，原來你仲留一手啊，留翻啲好酒唔俾人客飲啊，叫佢哋飲晒啲唔好嘅，然後先至拎好酒嚟。咁佢哋個個都飲到醉晒啦，咁飲極有限啦，咁你啲好酒咪留翻自己用咯。但係中國人唔係噶喎，中國人嘅傳統係點啊？飲壞酒先喎，留翻啲好酒拉尾嘅喎，點啊？啊，飲下飲，嘿呀！你啲咩靚酒啦，嗱我攞啲家傳嘅俾你飲啦，咁係嘛？咁你40年藏喺地底嘅女兒紅就拎出嚟飲啦，係嘛？嗰陣時先至話嗱，上下我呢啲好酒，所以廣東人有個咩？有啲俗語啊點啊？好戲在後頭啊，仲有咩？好物沉雞底啊，係嘛？但係呢度有一個好重要嘅意思，你到把好酒留到如今。大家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耶穌就係呢個留到如今嘅好酒啊！神創世前已經預備呢個好酒俾我哋，但係神嘅恩典係逐漸嘅顯現嘅，先係呼召亞伯拉罕，睇佢有冇順從，因為佢肯順從，甚至肯將自己嘅獨生子以撒獻上，所以神格代嘅恩待佢。儘管佢嘅後裔詭詐欺騙，一樣祝福雅各；儘管佢哋犯罪被擄，一樣使佢哋歸回，對唔對？但係呢啲神嘅恩典都未足以表達神對人嘅愛。神要留着咩？最好嘅喺後頭，所以把好酒留到如今，可以話用耶穌自己嘅本身嚟表達呢個係神嘅好酒，佢可以使人嘅困境得以解決。在一個平淡嘅宴會中顯出高潮。咁最後幾時先至飲到呢好酒啊？所以呢一個迦拿婚宴仲有一個點啊？預表嘅性質，預表咩啊？預表耶穌再來嘅時候，天上有一個咩？大筵席，羔羊嘅婚宴，嗰個先至係最美好嘅。耶穌設立聖餐嘅時候，對門徒點講㗎？我如今同你飲呢個葡萄汁，從今以後我再點啊？唔飲呢個葡萄汁，直等到咩啊？將來在天上我哋飲新酒啊！嗰個係上好，係留到如今嘅美酒。乜嘢人先可以有資格品嚐啊？再憑信心堅持到底，走永生道路嘅人。所以我哋可以睇到迦拿婚宴好特別喎，係耶穌行嘅第一件神蹟。
而且呢個神蹟符類福音冇記嘅，冇啊，係約翰記嘅。所以約翰喺呢度補充咗符類福音冇記嘅神蹟，而呢個神蹟係好重要嘅，係表達耶穌點啊？第51節嗰句説話：天開了，神嘅使者上去下來，在人子嘅身上，神嘅恩典不斷嘅施予，最後係將上等嘅好酒留俾嗰啲有信心嘅人。所以第11節或者是耶穌所行的神蹟，但係好特別，你再睇落去，是在加利利的迦拿行的，顯出他的榮耀來，他的門徒就信了。咁跟住耶穌去參與呢個婚宴嘅，大早我哋數過有5個門徒喺呢一個咁樣嘅婚宴當中顯出乜嘢？佢哋相信耶穌係彌賽亞啊嘛。佢點安德烈點對彼得講㗎？我哋所盼望嘅彌賽亞，我哋見到啦，對唔對？而家佢話俾你聽，因為佢能夠使水變成酒，呢個係脫離自然嘅規律，唔可能嘅事。水就係水，酒就係酒，嚇！但係水可以變酒，而且唔係加啲乜嘢落去喎，亦都冇講乜嘢喎。你倒滿佢噴去咯，喺呢個過程當中俾呢啲門徒得出神蹟嘅出現，係表達咗耶穌係彌賽亞，係神嘅兒子，將神嘅榮耀充分嘅表現出嚟，而且神蹟之後係表達咩？表達耶穌點啊？尊重呢個婚宴，表達耶穌願意與人同樂，唔願意人在呢個婚宴中冇酒飲嗰種困境。所以耶穌行呢個神蹟，除了彰顯榮耀之後，更係使佢嘅名字能夠被人去接納、去相信。咁我想問你，呢一個呢度呢，我就唔記得耶穌個母親瑪利亞。你睇過佢就去告訴你們做什麼，佢冇走啦，佢即刻呢就去講俾耶穌聽。我哋呢就係呢人哋一冇嘢呢就去講問人哋。你睇下佢耶穌好唔好？雖然佢係佢話呢，他告訴你們什麼，你們就做什麼。佢冇話傳佢。如果呢佢呢唔係咁樣叫耶穌嚟就行一個神蹟呢，呢個迦拿婚宴就有個點解唔早預備就冇咁完美啦？係咪？佢第一件事，我哋好多時候就一有咩就講俾人哋聽，唔係將我哋嘅困難嗰啲乜嘢呢，先第一講咗俾神聽。如果呢我哋完美之後呢，又要你講，好彩我講俾幫佢啫，咪就有咗呢個咁嘅相反嘅咗，唔知大家明唔明白意思呢？好，即係佢個婚宴咁完美呢，就係耶穌個母親呢，就叫佢直接講俾耶穌聽。所以喺呢度我哋可以睇到神蹟嘅出現係啦，有4個因素。第一就係人需要神嘅恩典。喺呢個筵席之間，因為酒用盡了，人係冇力改變，只有神嘅恩典、神嘅憐憫先至可以改變呢個困境。
但係點先至可以改變呢個困境呢？就係信心嘅重要，就係大咗講瑪利亞耶穌嘅母親係憑着信心將困境帶到咩啊？神嘅面前。只要我哋凡事藉着禱告祈求，將我哋所要嘅告訴神啊嘛，神會賜俾我哋咩啊？出人意外嘅平安。所以一定要憑信心將呢個困難帶到神嘅面前。呢個係第二個因素。第三個因素，要人不疑惑，唔好問點解，唔好問 why、how、who， 唔需要問。你睇啲僕人嗰啲傭人有冇問過一句話？佢哋冇，順命而行。咁即係話唔疑惑，肯順從主嘅吩咐，遵命而行，神蹟就可以出現。而且最後一個就係要通過呢個神蹟表達神點啊？真係與人同在，關心人，願意將恩典滿足人，表達神嘅愛。所以神蹟嘅背後係神愛嘅顯現。今日我哋講到呢處，留返第12節，我哋再講耶穌與他母親嗰班人點樣去咗迦百農。我哋今日講到呢度，我哋請高太禱告結束。點解我要企起身呢？因為我如果坐到我有講嘢唔冇氣嘅，唔知點解。呢個係我嘅老人家嘅軟弱嘅情況。唔緊要。讚美感謝我哋在天嘅父，你嘅恩典何等嘅雄厚，你嘅話語真係用亮光解開，我就明白你嘅真理。耶穌話：你昔日喺婚宴裏邊，你能夠以水變酒，就係與人同樂。佢冇耶穌嘅母親，將一切嘅困難亦帶到神嘅面前。主，我哋感謝你，每一件事喺個聖經裏邊所講嘅，都係你嘅話語，叫我哋好似生命之糧，食了能夠發出亮光，能夠使人得人有益處。我哋將呢個主仰望喺你嘅手中，願主親自與我同在，前邊嘅路程無論係如何，俾我哋憑信心完全交上，因為主耶穌基督昔日今日一直到永遠都唔改變。將來我哋真係好蒙福，喺天上榮耀嘅冠冕，有呢個婚宴能夠一場嘅享受，讓我坐在呢個主嘅學班裏邊，每個人到嗰時，我哋都真係能夠參加呢個榮耀嘅時候，願主得咗榮耀，感謝讚美，奉耶穌基督嘅名求。阿門。好。